OK，Hello YouTube 又到禮拜六日啦，咁啊冇乜嘢做，咁啊都抽下卡啦。咁當然大家都知道個新聞，而家係5月31號啦。咁6月1號應該就PSA 嗰邊就會變咗即係可能 grade 嗰啲卡啊嗰啲就個時間耐咗啦，同埋嗰個費用都貴咗啦，即係冇乜嗰個入門級嗰隻啦。咁所以變咗，我諗都會多咗人玩呢啲嘅。即係你覺得你都係用筆錢去，其實同你嗰啲即係鐘回生啊嗰啲抽嗰啲叫咩名？又唔係叫盲盒喎，嗰啲叫咩啊？福袋啦，你當係啦，類似咁樣咯。即係都係啲以小博大啦。咁呢啲其實我諗香港都幾 popular 嘅，係啦。咁大家都知道兩個有玩啦。嗱 Clove 就坦白講真係冇再入錢落去啦。咁而家輸剩1蚊，咁就冇再玩。佢都有唔同 promo 嘅，咁大家都可以考慮下。因為其實佢嗱你咁諗啦，佢因為 loop 嘅話係 OK 嘅，即係佢啲贏嘅機率係幾高。咁但係你如果贏咗獎品，你就基本上一定要走咯。如果唔係你總之咁諗啦，莊家你 keep 住玩一定佢贏嘅。咁所以自己諗咯，係啦。咁佢都有啲新嘅卡包啊，同埋啲機率都幾高嘅，即係都方便大家可以 keep 住咁樣 loop 咁樣咯。咁所以都即係上次講咗啦，咁就唔係話唔玩嘅，只不過你 hold 準個時機咯。即係就唔係即係唔係無啦啦會入錢去玩咯。可能佢有啲咩特別優惠啊，咁我哋先至會考慮咯。係啦，咁呢啲其實都抵玩嘅。你話咗200博500幾係啦，咁同埋睇下佢有冇優惠咯。其實佢官網係有優惠嘅，如果去翻佢 YouTube 嗰個 channel 啦，即係 Clove 嘅 Taiwan 呢個係啦。咁去翻佢呢度啦，佢有啲 shorts 咧，嗱你睇翻佢啲片咧，呢個特別啲啦。你去翻佢尾㗎啦，係啦。譬如呢個2set PWR， 咁你入翻呢個優惠券，就係要剪片添，唔緊要。2set PWR。咁入翻呢個嘅話咧，係啦，咁佢會有翻相應嘅優惠券。咁呢啲我覺得抵啲咯。如果係咁，即係你800 yen 就可以有40分，其實都 OK 係咪？咁但係今日玩呢個咧，今日應該唔係玩 Clove 嘅。你睇下，可以咁樣去費事，都可以嘅，I guess 兩間都玩下咯。都可以嘅，因為玩咗個日常嗰個先，碌兩嘢咯，冇壞嘅。既然都入咗優惠券，不過通常入yen，可能要陣間要遮。其實越方便就越危險嘅，你問我。剪佢咯，唔緊要。越方便入錢就越危險，因為你越容易入到錢。哇，都好慢喎而家。其實諗住拍都拍嘅，唔緊要咯，一兩嘢 OK 嘅。好，咁啊增值咗啦。好，大家見到呢度有1098分，咁啊碌咗呢個先。呢個每日限定嘅。穩賺嘅，咁但係賺1分，咁冇乜嘢。佢係令到你每日會翻嚟嘅。我哋要高勝率係1000啫，咁所以人氣術，或者你可以去呢個少量現貨。係啦，呢啲即係多人玩嘅咯。呢啲係啦，呢啲多人玩嘅7分。299，通常你係見到個 pool， 你覺得幾吸引先至去玩，即係可能嗰啲 Minato TV 啊嗰啲都係見到啲中意嘅 pool 係先至會玩嘅，就唔係話耐唔耐都會入去玩咁樣嘅。可能係低至高人氣術，係啊，好耐冇玩咯。咁攞翻啲1000左右嘅 pool。有冇1000左右？係啊，呢啲啦，1000有1.4嘅機會率，呢個好似直播率高啲，1.3、1.7呢啲唔夠錢喎。
試下呢個咯。哦，呢個69要，可能呢個機率高啲。啊，呢個都得。好啦，試呢個啦。1500係咯。包。我好似冇喎。哦，賴嘢啦，算啦，都話好玩嘅。好，咁呢個玩完，係所以就高華立件啦，係啊。我都好耐冇玩呢個。咁玩翻啊，都拍2個 page 嘅，咁佢有 global 嘅 side 啦。不如重新拍過啦，係咯。有嘅有。呢個佢有啲歐洲啊嗰啲都一齊玩嘅。係啦，咁今日就玩呢個亞洲限定嘅 page 啦。咁呢啲都係玩翻嚟嘅，所以就冇乜大咯。其實呢個幾吸引。如果啱先儲夠嘅，可能玩呢個。睇啲咩詞先？呢個都會 OK。呢個幾特別。我呢個陀螺 OK。佢有翻個 game 嘅，你睇翻佢呢個 I 右上角咧，就知佢係玩啲咩相關遊戲。今日我想同大家玩嗰個係，咦？唔通冇晒？第二個機嘅我記得。有啲慢啊，唔好意思。呢個係啦，呢個彈珠機，我覺得呢個幾好玩，呢個直播率幾高。咁啊，直入啊，應該 show 下個獎品俾大家睇。咁就冇乜特別呢個，因為佢撈得好快。冇玩過彈珠機嘅大家，日本嗰隻。係啊，冇。咁啊，最渣嘅嘢啦。應該 show 咗個鋪俾大家睇。好，咁啊1100一個 roll 啦，咁50機率係2500以上嘅，咁所以都值過幾高。咁當然頭獎啦 ，which 未中過啦，咁就黑噴啦，咁亦都有啲好似啲特別版比卡超啦、夢夢啦呢張啦，太晶嘅噴火龍啊，幾吸引嘅係嘛？即係睇翻個鋪呢啲2獎係嘛？係啦，2等獎都幾吸引嘅，坦白講。咁啊，去到3獎呢啲，可能好綠色度，都有中過嘅，係啦。3獎之後就，佢有個最後一獎嘅，所以咁當然唔想中呢啲啦。佢有400口，其實都有排碌，碌下先。太快，係啦，太快呢個呢個特別。都係冇，即係要增值㗎嘞噃，爭幾多？爭100，爭一下好啦，好再嚟。都係太快啊！我覺得。呢種人拍片都係冇乜好嘢喎，會唔會跌咗落去咧？我想 show 俾大家睇跌落去，冇大鑊，我冇計啦，走啦要，因為佢真係冇乜特別，坦白講400，今朝碌 OK 嘅400可以碌呢個，可以碌，而家有個係400嘅呢個係。太順，所以冇。真係拍片都冇乜好嘢，好差。仲可以玩一下。OK， 藍色。好，再嚟。幾難嘅呢個水晶，但係就好似最大機會咯，就好似。
冇啊，玩唔到添。唉，先800，個400，呢個1400，呢個1800，5678。好，最後一嘢玩埋就算啦。佢而家有 member 嘅，係啦，咁記得用 Window 啦，咁可以手動控制入幾多。我諗Bronze 會員會多啲回贈，都唔太吸引嘅，講真。好，翻返個亞洲嗰邊，好嘅，佢得歐洲嗰邊可以咁樣入。好，我玩多次波冇就都冇計啦，係啦，太快，係啦，呢啲唔得。除非佢有啲咩特別嘅畫面，但係因為講得太快，冇玩啦。呢啲情況有人玩嘅，你話齋損傷，哇好痛啊！係啦，唔玩啦，唔玩。咁啊好啦，拍咗咁多先啦，我都冇乜點特別嘅，係啦。咁啊都唔知噏唔噏好，唔噏啦，算，拜拜。